今日嚟到呢個嘉頓，去深水埗嘅嘉頓大廈啦。咁啊，佢後邊有一個麵包專賣。呢個嘉頓大樓，咁啊，佢後邊有一個賣嘉頓嘅麵包專門店。喺嘉頓嘅大廈嘅後門，有個嘉頓專賣餅乾。佢個營業時間係9點鐘到下午6點鐘。依家入去睇睇。各式各樣嘅餅乾、麵包。各式各類嘅芝麻梳打餅，就買呢個啦。買咗2包呢啲芝麻餅，呢度每包就9蚊包。唔知出邊買咗幾錢，話俾我聽啊！唔該你。如果知道嘅請話俾我知啊！我有冇買貴到呢度9蚊一包？大家記得喺嘉頓嘅後邊，同埋注意返個營業時間。好，係咁多，拜拜。